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畫室，今次講嘅係清除污漬擦擦筆。我買2支Raider 即係日本 SID 嘅出品嘅牌子嘅擦擦污漬筆，咁樣就日本做嘅。嗱，我買支大碌裝，好大嘅，然後有細碌裝就呢一個，兩個嘢係基本上一樣嘅嘢，係將污漬擦除嘅筆啦。嗱個造型咧就好似大嘅雙頭筆，個頭超大，硬硬地嘅。OK， 細嗰支咧就照開翻個頭，就有少少斜嘅。OK， 我哋睇下點用啊！好咧，我今日用一支油性嘅筆同埋一支水性嘅筆，就畫喺唔同嘅表面試俾大家睇下，好唔好？嗱，首先咧喺金屬油性筆，然後就水性啦，好，跟住喺玻璃上面嘅油性筆，有時我哋 mark 嘢喺玻璃度都會用油性筆嘅。水性嘅就係即刻咁樣嘅。好，跟住喺瓷器上邊，油性嘅筆，水性嘅啦。跟住咧就係塑膠上邊啦。咁咧呢個擦擦筆咧就講明咧，如果係嗰啲紙啊嗰啲咧就擦唔到嘅。所以就唔是紙。好，最後就喺我嘅手上邊畫啦，人類皮膚嚇。我以前咧中學有時都會畫啲公仔上去扮紋身。OK， 水性嘅就係咁樣。我等15分鐘佢乾啊。好，究竟得唔得咧？15分鐘乾頭，我試下先。佢擦到嘅喎。見唔見到各位觀眾都幾乾淨喎？嗰支筆就污糟咗啦嚇，但係其實油性冇問題。我試一試水性嗰邊。嗱，用完之後咧，你揾紙巾抹一抹咧，就大部分乾淨。水性更加冇問題。但係咧，你個筆頭污糟咗嘅，一陣間你可以揾張紙巾抹翻乾淨個筆頭。OK， 基本上佢嗰啲清潔液咧係可以將攞走，然後試下玻璃。玻璃梗係容易啲啦，其實玻璃都冇問題，玻璃非常乾淨。大家見唔見到佢有啲嗰啲溶解液喺度嘅 ？OK， 咁抹翻乾淨，完全冇痕跡。跟住到咧嗰啲瓷器都得嘅，其實油性水性都得。但係咧嗰啲顏色咧，你見唔見到佢揦咗落我嗰啲瓷器，原來佢有啲裂紋嗰啲食咗落去咯，咁又冇得搞噶啦。咁大家如果用嗰時要注意翻啦。我擦都擦唔着，佢漏咗甩啲罅嗰度，始終。即係佢個面積，如果係光滑啲就好咯。好，塑膠啦 ，OK， 照用落去啊。其實佢 concept 咧就係一啲如果有罅多啲嘅就難清潔晒嘅，譬如木材啊、紙嗰啲佢唔掂嘅。咁我依個塑膠咧，佢都基本上整乾淨咗嘅，但係都唔係完全嘅，始終。但係都90%以上嘅咯。好，皮膚得唔得咧？我哋睇下啦。嗱，就咁追唔甩㗎嚇。哇！真係甩㗎喎。以後大家即係唔驚畫到隻手污糟咧，一擦就 OK。水性啊更加冇問題啦。其實油性得，水性就得㗎啦。我再用碌大嘅逼多啲清潔液出嚟啦，然之後再清潔下佢。
咁咧，如果舊嘅污跡得唔得咧？呢啲油畫我咪有支顏色有啲舊污跡啊，嗰啲唔係話啱啱噶啦，好多年嘅啦，幾年嘅掂唔掂咧？其實都還好嘅，好實淨嗰啲唔得，但係其實基本上好好啊兩支，始終咧 SID 出品咧佢專做擦嘢噶嘛，擦紙膠嗰啲性咧冇問題，好冇？咁今日係冇中風，非常中意兩支嘢。OK， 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所以盡量回答。Enjoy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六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，畫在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